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日咧就係我新相機嚇第一次上場處女作。多謝消費券啦嚇，即係whatever啦，多謝邊個都好，就係唔多謝嗰班人。咁咧我咧就因為之前咧成日咧嗰個相機咧即係過咗時啊，佢就即係夠鐘就自動熄機啊。咁所以咧，而家我咧就換咗個新嘅相機，可以連續拍攝咧就125分鐘咧都唔會斷嘅。咁所以咧呢個非常之適合我呢啲長氣袋嚇多嘢講嘅人。仲有嘅就係我要真實一剔過啊！煮餐飯冇理由2個鐘頭啩，大家話係咪？好啦，睇下先嗱，呢個舊嘅partner， 咁咧而家終於咧可以佢做翻佢正經嘢嚇，做翻佢適合嘅嘢係乜嘢咧？影相咁咧嗱，我咧就好多嗰啲舊鏡頭嘅，大家睇下呢支鏡頭老過好多人㗎嚇，玩呢啲手動鏡頭咧好正，好好玩嘅嚇。如果將來即係我係有時間即係輕鬆啲嘅，我老婆嘅病情好轉嘅咧，我同大家講下我玩相機嘅歷史啊，玩相機嘅知識啊，影相啊嗰啲嚇。咁咧我咧就今年咧應該係影咗接近40年相㗎啦。我由菲林一路玩到而家數碼相機，數碼單反之後又玩到呢個無反相機。貴有貴玩啊！ Nikon 呢期最紅嘅梗係2.9啦，不過我就買唔起啦。即係而家啊，將來唔知，因為多謝大家嘅支持咧，我就繼續即係收入豐滿啦。其實咧我就唔理佢係唔係 APS-C DX 格式，即係乜嘢格式嘅，最緊要啱用就手同埋。唔需要同人比較唔比較嘅意思係乜嘢？喂，梗係 full frame 嘅最好啦，全幅嘅最好啦，係咪先？但係我個人認為近呢5年咧，我全部都用半幅嘅。咁我以前咧全幅機咧，我最高紀錄嘅咧係同時間擁有全系列由最高水準嘅 D4 啊、D3 啊嗰啲旗艦機，去到最 cheap 嘅 D5000 系列，我都一樣擁有嘅。咁所以我好清楚半幅佢可以做啲乜嘢，全幅可以做啲乜嘢。而家我又唔使工作係咪啊？又唔使收費係嘛？咁所以半幅咧絕對足夠嘅。OK， 其實半幅咧已經比以前嘅 Super 35咧更加好㗎啦個畫質。呢啲講下啲題外話。好啦，今日咧繼續咧就係30分鐘兩餸飯，飯餸齊出琴日咧，即係之前嗰個咧，咁我就簡介咗，即係如果你想煮飯煮得快咧，其實有好多準備功夫嘅。咁但係唔係一定即係話強硬性要求一定係要即係預先醃咗，咁先至可以真係做到30分鐘？咁梗係唔係啦。其實咧煮一餐飯有好多種組合嘅，視乎你點做。咁同埋咧，就視乎即係食材本身嘅材質啊！今日依然係兩餸飯。咁咧我呢個兩餸飯咧，首先我執好啲葱先執好啲葱先。跟住然之後咧，我介紹咁咧，係有大家嘅睇到嘅尖葉菜心。今日我哋做咩咧？清炒菜丸。跟住然之後咧，有半隻雞。咁呢隻雞咧就係走地雞嚟嘅，咁佢就脆啲嘅。個事頭婆咧就成日都送啲好嘢俾我送咗啲雞肝啊，送咗啲，有粒蛋喺度添。送啲雞肝啊，仲有送啲即係雞腎啊嗰啲俾我。呢個走地雞嚟嘅，都唔算平㗎，78蚊半隻亦都承蒙大家嘅錯愛咧，而家小弟78蚊半隻雞咧就食得起啦，就唔好似以前咁樣咧就要買嗰啲咩芝麻雞嗰啲咧，38蚊、56蚊就2隻嗰啲咧OK， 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新鮮雞喎，未醃喎，30分鐘得咩？梗係得啦。我唔知道大家以前細個咧，即係有冇記憶咁我哋以前咧，即係父母老一代咧，通常咧就攞電飯煲煮飯嘅同時就攞個電飯煲嚟蒸餸㗎嘛。大家係咪啊？今日咧我就改少少嘢。咁咧
本身冇電飯煲嘅，本身只有電磁爐嘅就開心啦，因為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兩個餸咧係可以直接用電磁爐都做得好嘅。咁係乜嘢咧？首先飯咧我就用蒸飯，我就唔係電飯煲煮飯嚇。咁咧就蒸飯咧就加埋啲雞落去，咁咧就係薑葱雞燉飯。OK， 咁嗱大家咧就蒸飯嚇，即係薑葱雞蒸飯嚇。咁咧大家睇下我點樣做咯喎嚇。咁啊點樣可以30分鐘之內係可以即係做到嚇好好嘅效果出嚟，又好好味，又好惹味，同時間咧又有酒樓水準嘅。好啦，嗱咁咧大家會問，喂 Leo 你得唔得㗎？我都唔知得唔得㗎。不過咧我估計啊嚇，我計過時㗎啦，因為我只係用單爐頭，即係呢隻咧得一隻鑊嘅啫。啊咁我用一隻鑊去做嘅話咧，可能會有少少超時嘅。咁如果係35分鐘之內，我覺得都當佢30分鐘啦。大家話係咪啊？主要嘅原因就突然間咧，我要焗飯，但係咧其實我只要有一個爐頭兩隻鑊，咁我咪唔衝突咯，係咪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廢話唔多講嚇。首先咧，我要戴手套先，因為等間要醃雞啊嚇。如果我濕咗手咧，我就好難戴手套嘅。嗱咁啊一樣啦嚇，咁啊我用呢個 real time 啦，我用 real time 不特止，我仲要係用實時。而家係晚上嘅嗱，有埋日期㗎，冇日期，有埋時間嘅20點，即係8點25分正啊嚇。咁啊睇下我等陣間咧，我就做出嚟係咩樣咯喎嚇。咁啊點解咁夜食飯嘅咧？因為有新玩具啊嘛，新相機我要做 setting 啊嘛，跟住然之後買咗隻新 mon 咧，我嚟執相嘅嚇，我嚟剪片嘅，咁所以咧搞咗一陣，男人係咁噶啦嚇，唔好即係唔好介意啊！大家嘅老公都係咁樣嘅，有新玩具梗係咩嘅。好啦，嗱而家開始計時啊！嗱咁我開始，而家就1秒鐘嚇，咁咧嗱大家咧可以睇住個時間嘅嚇。OK， 嗱咁啊對住個鏡頭啦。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首先咧就要洗米咯喎。嗱，洗米之前咧，我哋要記住嗰個米嘅有幾個嘅份，即係有幾多嘅份量啊嚇。OK，點解咧？因為等陣間咧係用佢嚟呢個加水去做呢個比例嘅。嗱咁啊一樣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咁啊洗2次啦。做錯咗一樣嘢啊！唔好意思啊，大家唔好意思啊。其實咧，首先咧，我係要係開火先嘅。點解咧？咁樣可以爭取時間啊！開火煮嗰個咩先？煲嗰個水先。嗱，開火煲水先，咁啊睇埋啦。OK，好啦，嗱跟住然之後，而家洗完米咯喎，係咪啊？咁咧嗱，大家咧就認住嗰個米嘅大概個位置啦。咁啊，將啲米就倒咗落一隻足夠係煮你個份量嘅飯嘅大碟嗰度嚇。好啦，跟住落水。嗱，落幾多咧？落0.8。點解要0.8咧？因為我啱啱洗完水咧，冇晾乾嘅，嗰啲米係有水嘅。同埋等陣間咧，我哋蒸雞嘅時候會有乜嘢啊？會有呢個係雞汁噶嘛。咁嗰啲雞汁咧就會自然咧就滲落嗰啲飯嗰度啦。好啦喎，嗱咁啊放翻平佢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攞啲米水咧，我嚟浸菜啦。嗱，咁我擺埋啲嘢米先嚇。咁呢度咧就夠有4碗飯白飯，咁啊夠我哋3個人食一餐噶啦。咁啊唔夠食啊，食多啲菜啦，因為啲菜有1斤啊。咁啊呢個我嚟裝
垃圾袋啦。咁嗱，我拎開呢個米先，因為冇地方擺啊。咁啊，大家會問，咦？咁你整菜咁嗰啲雞咧，嗰啲雞梗係要另外攞隻兜嚟洗佢啦。點解咧？因為你嗰啲菜咧同啲雞洗埋一齊，可能會有異味啦。可能剩翻低嗰啲油咧會黐住啲菜，又洗唔乾淨啦。OK。咁我擺開嘢菜先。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要鋪佢，因為要斬雞啊。咁我攞另外一隻兜嚟裝雞咯。咁我喺洗雞、沖雞嘅時候咧，我呢個時候咧就開始要乜嘢咧？就係要開始要刮薑啦。咁咧今晚咧我就簡單啲嚇，就係薑葱蒸雞啫。其實薑葱蒸雞咧好好食㗎。好，咁啊切一定嘅薑嘅數量啦。一樣啦，嗰啲薑咧打個十字落去咁就 OK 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啲葱都幾污糟下，咁我哋用啲舊葱啦，舊葱冇咁污糟啊，因為洗過啊嘛之前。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沖一沖個葱頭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呢個葱咧，我之前浸過㗎嚇，所以我而家略略咧沖一沖佢就得㗎啦。咁呢啲係舊葱嚟嘅。咁我再解釋一次，我把刀咁樣擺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攞嗰啲嘢咧，全部喺晒把刀嘅右手邊。咁所以咧，其實我咁樣擺係基於我自己呢一個環境，呢個廚房設計嘅，即係呢個係安全嘅環境啊！希望大家即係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就話哎呀，我擺刀一定要咁擺。其實咧都要睇下大家個廚房嘅設計同埋現場環境，先至好去決定到底點擺把刀先叫做安全啊！好啦，呢個時候水滾咯喎。水滾咧，呢個時候咧我就要係即係將個米將個米咧，生米咧就擺咗落去先。記住啊，唔好放太多水啊！如果唔係咧，等陣間咧蒸雞嘅時候咧，嗰啲雞咧、嗰啲雞汁咧就會係會令到啲飯爛嘅。咁大家依家見到啊，咁咧落鑊嘅時候咧，盡量鋪翻平佢啊。好，呢個時候去蒸飯啦喎。咁蒸飯咧嗰個時間係幾耐咧？10分鐘。咁而家開始計時啦。兩個計時碼，兩個碼錶。咁而家咧我就繼續係處理啲雞啦。咁菜又喺度浸緊啊，攞啲米水。所以咧咁樣交叉去做嘢咧，咁足夠保證咧嗰啲菜咧嗰啲即係嗰啲農藥啊，或者係啲有毒物質咧，就可以即係盡量浸少啲啦。OK。咁其實做嘢就係咁樣嘅，即係大家咧要明白咧。要開動大家嘅自己嘅小宇宙啊，咁先至可以有機會咧，係短時間之內去做同時間做幾樣嘢嘅。如果唔係嘅話，喂大佬，我每逢過年過節咧煮10幾個人嘅飯，我點樣煮啊？咪就係交叉煮咯，同埋攞2隻鑊去煮咯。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啲葱啦，嗰啲。
薑葱蒸雞咧就盡量咧就係用呢個紅葱頭，即係紅葱去蒸咧就會係比較香啲嘅。咁如果萬一咧大家冇呢啲咁嘅紅頭葱嘅話，咁點算咧？就用紅葱頭啊嚇。咁其實我就成日都建議大家嘅，買住一包紅葱頭擺咗度，即係嗰啲乾葱頭啊，擺喺度咧就實有用嘅。你一個月點都會有幾次要用嘅。好啦，嗱咁啊，而家搣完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大概每一個咧就切呢個大概係1寸到，全部放晒落去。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先調味先啊。嗱咁啊唔好介意啊，我有少少急嘅，因為點解咧？真係要做足準時係30分鐘啊。咁嗱呢個時候調味啦。咁一隻雞咧大概係斤半到啦。咁我咧就唔使落咁即係唔使落咁鹹嘅。咁啊一茶匙啦。記唔記得醃肉嗰個 formula？鹽糖味每一份咧就160:1 ，OK。嗱咁啊糖可以加多1羹啦，就2羹啦。記住啊。咁啊通常咧糖係會俾多啲嘅，因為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咧，嗱咁啊少少雞粉啦，跟住胡椒啦，即係我哋會偏甜少少嘅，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啊，胡椒粉啦，跟住然之後，成日都唔記得開生粉，日日都係咁樣。嗱呢啲咧就係我哋成日家廚會出現嘅意外啊。咁啊新嘅生粉啦。咁啊生粉要俾幾多咧？生粉咧就大概係2茶匙到啦，2-3茶匙到啦，俾多啲都唔怕嘅。好，嗱咁我就暫時擺埋一邊先啦，我等陣間先侵嗰啲生粉啦。好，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嘅梳打粉，少少得噶啦，係幫助佢吸水嘅。咁啊，大概咧半茶匙到，因為佢有斤半啊嘛。我成日都講嘅，要係減去到1/3到啊嚇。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麻油咯噃。麻油提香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加廚落呢個酒咯。嗱，酒可以落多少少，當佢係水咁用。好啦，跟住然之後就係生抽啦。咁啊，大概落呢個1至2茶匙到。嗱，咁啊視乎大家咧嗰個係口味啦。我而家又另一個意外啊！我攞蠔油啊！咁啊，所以咧嗱，屋企咧就成日會有呢啲咁嘅意外嘅。咁啊，你話我係咪特登咧？你話係就係，你話唔係就唔係。但係咧個效果係乜嘢咧？大家可以睇到咧，我點樣去處理一啲意外啊？咁啊，蠔油咧。大概咧就放1茶匙到 ，OK。好啦，嗱咁啊基本上完噶咯喎，咁啊唔使加水噶啦，因為點解咧？啲酒有當佢水，啲生抽當佢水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做乜嘢咧？我咧就要剁雞啦。嗱咁咧，為免佢彈到周圍都係咧，所以我咧剁之前咧，我要索一索水先。好，跟住然之後攞把骨刀啦。大家記唔記得開雞點開啊？其實好簡單嘅啫，大家見識過我好多次開雞㗎啦。不過咧呢一次又俾大家睇咧，因為點解？多的是時間啊！嗱 ，OK，跟住然之後斬咗個雞 pat pat。嗱，大家睇唔睇到我揀嘅雞全部都好瘦嘅？喂，現場斬雞喎，現場醃雞喎，半個鐘頭真係得咩？得，就算多都係多少少㗎咋。
哎呀，好生猛，走嚟走去。雞頸唔要啦，跟住而家輪到雞髀啊！嗱，剁咗嗰啲肥膏佢。跟住然之後個雞腎切一半啦，雞潤擺埋落去啦。誒，仲有雞腸喎，哇，咁正嘅！嗱，呢兩粒蛋咧，呢啲咧就係個雞蛋嘅雞嘅卵巢嚟嘅，有好多粒蛋，可以要可以唔要啊？因為咧太多嘢啦，所以我唔要。嗱，你睇下幾多雞脯子，哇，雞腸都有喎。嗱，咁啊睇下佢乾唔乾淨啦，乾淨就要翻佢啦。咁啊切開嗰啲雞腸之後咧，刮一刮佢啲膏，刮一刮佢表層嗰啲，即係會有異味嘅嚇。嗰啲即係嗰啲有異味嘅嗰啲組織啊。好，嗱咁啊搞掂咯喎。咁呢個時候咧，我抹一抹把刀先。嗱，咁我通常咧就攞紙嘅，點解咧？因為攞紙咧，快脆同埋衞生啲。如果係攞呢個係碗布嚟抹嘅話咧，咁咧好多時候因為我哋抹嚟抹去啦，實會有啲細菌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哇，剩翻2分鐘啫喎，夠唔夠時間啊？睇下得唔得先？即係啲飯啊，蒸好啲飯啊，又攞錯。哦。唔好意思啊，攞錯筷子啊，長短筷子唔好用。嗱，跟住然之後即刻撈啦。咁咧，點解我唔加水咧？因為我想佢咧盡快去吸晒啲水。咁當然加多少少水，如果大家俾多幾分鐘時間佢吸水嘅話咧，咁啲雞啊自然咧就香口好多啦，香滑好多啦。嗱，呢個薑葱蒸雞啊，呢個你就咁蒸雞都係咁樣蒸噶啦。對一對呢度啦，嗱咁咧，呢隻手撈雞嗰陣時候咧，記住啊，有個抄揸，嗱我個筷子又幫助抄嘅，咁咧隻手咧隻左手咧就揸佢啊，咁咧就可以令到咧。佢嗰啲肌肉咧有個即係收縮嘅動作咧，佢吸水會吸得靚啲同快啲嘅，咁佢吸水吸得越好嘅話咧，咁自然咧佢出嚟嗰個食味咧就好好多啦。OK，嗱咁啊。其實撈雞斬雞咧就唔係好困難嘅，咁嗱點解我會有呢個咁嘅做法咧？即係現場咁做法咧？咁其實咧嗱唔好意思啊，因為攰啊，咁啊走嚟走去，咁所以即係點解會有呢個做法咧？其實咧呢個係農家蒸雞嘅精髓嚟嘅，我即刻殺，即刻撈，即刻蒸 ，OK 都係半個鐘頭出菜嘅，由生雞變咗台上嘅美食啊，都係半個鐘頭㗎咋。咁你話即係其實有陣時候我就咁講啦，你遊歷咧個歷，即係個經驗豐富啊，你會睇嗱呢個飯就得啦。咁呢個時候因為我啲雞仲未撈完啊嘛，咁所以咧我喺呢個時候咧我就係閂細個火嚇，俾多即係閂細個火，等啲啲飯咧就慢慢蒸啊。好啦，嗱咁咧。點解我要俾時間佢咧？因為我要佢吸晒啲水啊！咁咧嗰啲雞先至滑嘅嚇，即刻撈即刻食都滑嘅咩？咁啊我都話啦，好多時候要睇食材咯，係咪？雞肉係可以咁樣做㗎。咁啊呢個新機啊，我希望真係冇間斷啊，可以一剔過咁啊，大家。睇呢個30分鐘煮飯就更加過癮，更加直觀，同埋咧中間我做咗呢啲小動作咧，大家就會睇得更加清楚。可能會大家會即刻哦，原來平時我做唔到係咁樣，哦平時我煮唔得唔好食係咁樣咁。
咁咪清清楚楚咯，係咪啊？我冇得作假嚇。嗱，咁我繼續撈啦。咁越撈咧，佢就會越係起潺嘅，即係個所謂嘅起膠啊。咁啊正常嘅。咁佢一起膠咧，咁其實咧就差唔多得㗎啦。即係話咧，佢吸水吸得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即係呢個係佢個肉咧係會軟，因為吸水吸夠咧就會軟滑好多啦。OK。嗱咁啊，從來冇人喺鏡頭面前啊咁樣剁雞、咁樣煮飯、咁樣即係咁樣蒸雞。哦，原來咁樣都得，梗係得啦。好啦，嗱而家得啦，跟完之後咧我就封油啦，少少嘅啫。唔知大家咧會唔會聽到我啲呼吸聲咧？今日因為真係出出入入啊，行路比較遠啊。攞住個成幾 kilo 嘅差唔多10 kilo 嘅嗰個咁嘅大 mon 32寸嘅4K mon 做電腦。咁點解我會用32K mon 唔係32寸嘅 mon 咧？個原因咧就係我以前做金融嗰陣時咧，我咪講過話我係 work from home 嘅，我一個8個人可以做到200個人嘅嘢。你以為我喺屋企冇投資啊？坐喺度就有等飯開啊！我成個 office 搬咗翻自己屋企啊 ，fax 機啊、電話啊，乜都齊嘅 ，mon 都有6個，睇唔同時段嗱，大家睇下，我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嗱，嗰啲米蒸完之後就係咁噶啦，10分鐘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再咁咧就將啲雞鋪上去。咁其實呢個過程咧，大家咧就可以係乜嘢咧？可以咧。其實用電飯煲個原理一樣，不過咧蒸飯其實好食過電飯煲㗎，我話俾你聽，健康啲添，真嘅。嗱咁咧，啲雞咧就盡量唔好俾佢雞件搭雞件啊嚇。嗱咁咧，啲米咧就篤啲窿嚇，篤一篤佢。點解咧？等佢嗰啲蒸氣咧，突然間升翻上嚟咧，等嗰啲雞咧就唔好即係話唔熟啊。嗱咁咧，嗰啲葱啊、嗰啲薑啊，全部潑晒佢落去。咁啊，盡量咧，如果佢有水，即係你撈得唔夠乾身咧，盡量嗰啲水唔好放落去啊！如果唔係，等陣間會爛飯㗎。咁我而家撈得咁乾身，我就倒晒落去啦。嗱，咁啊排好啦。啊，最緊要嚇檢查下佢唔好雞件搭雞件。嗱，半隻雞咁大隻，啊4碗白飯咁大隻嘅碟，好啦，嗱呢個時候我開翻大火佢，咁咧就要幾耐咧？就要係都係10分鐘，10分鐘嚇。咁我而家直到而家為止咧落咗雞咧，我總共係用咗21分鐘嘅時間，超時喎，係啊，超時。但係如果你話好好味嘅，其實係可以30分鐘做到嘅。OK。咁啊，我係真係，哎呀，係各種嘅原因啦。咁咧，我而家其實咧就用多咗時間嘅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做乜嘢咧？我哋就洗菜，慢慢切菜啦。嗱，我而家咧要整呢個菜咧，唔好意思啊，我開翻個 Y 先。咁咧，我而家要整呢個菜咧。我而家要整呢個菜咧，係清炒菜丸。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最後尾個結果咧係可以係做到咧，就同呢個嗱，我又切之前咧，我又咩啦又去剁一剁個砧板啊！嗱，呢啲咧就係習慣嚟嘅。點解咧？好多嘅職業廚房都係咁做噶啦，因為點解啊？係攞個節奏啊！咁我唔係話我特登要咁做嘅。嗱，而家咧菜丸咧最主要咧，我而家咁樣切咧，就要切走佢個花冧啦。OK，
咁有啲人咧就好奇怪，咦？點解要切走個花冧啊？因為咧花冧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咧就係花冧好容易苦，但係大家係唔知嘅。第二個問題係乜嘢咧？如果佢有殺農藥嘅話咧，花冧好容易會積聚嗰啲農藥啊！咁你唔知道有咩問題噶嘛？咁所以咧就盡量咧就摘咗個花冧。咁呢啲北方人咧就唔明我哋廣東人點解要咁做啊？咁我而家解釋俾大家聽啦。咁我而家就可以好輕鬆啦，因為最嘥時間嗰個已經係準備好啦。OK。嗱，大家又見到我成日開水，係啊，我而家咁樣開水咧，我就唔需要等間，我唔需要換水嘅。咁就好過其實咧就慳水過咧，你係直接成兜水換嘅 ，OK？咁當然你開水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咧，就係唔好開咁大水啦。你開咁大水嘅話，就梗係唔好啦。好啦，個問題就嚟啦，我點解要沖住佢啊？因為咧因為咧咁樣咧就可以係令到啲菜咧，就沖走佢表面或者係啲食材咧沖走佢表面嘅污漬啊！即係只不過係多一個保險啫，你可以唔跟住咁做嘅，冇問題嘅。OK 嗱，咁啊搞掂啦。嗱，咁我就直接咁樣攞呢啲水，因為呢啲水相對係乾淨啦。咁我又攞呢啲水咧就繼續洗啦。嗱，咁樣揦一揦佢，即係揦起身再坐翻落去，等嗰啲水啊，其實洗嘢想洗得乾淨咧，最緊要係乜嘢？嗰啲水要流動，唔好等佢死水。所以其實咧，咁多種清潔嘅方法裏邊咧，其實佢最唔好嘅咧就係就咁等佢浸，既浸走晒佢嗰啲本來好嘅嘢，同時間咧亦都會係令到咧嗰啲食材係會變質嘅。即變質嘅意思就唔係佢原來嗰種味道啊，尤其是肉類。OK。所以咧，一定要令到嗰啲水咧係要有流動嘅。咁我而家咧，就算係咁樣咧，我都係嗱咁樣揦，咁咧嗰啲水會喐噶嘛，咁啊可以乘機沖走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菜咧，咁我就排翻齊佢，因為點解咧？菜遠咧，你排齊佢咧，等間炒出嚟咧，我哋要擺碟嘅時候都方便啲啊嚇。嗱，今日咧咁睇咧，應該就過時，應該係我估計應該係過時5-6分鐘到啦，一定要啦。炒菜就好快嘅啫，問題係嗰個蒸飯啊。咁其實咧，嗱，即係咁講，我哋想係真係整呢兩個餸咧，大家咧係可以準時。呢個係30分鐘嘅飯食，咁咧排除咗自己嘅錯誤嘅操作啊，可能會增加嗰個時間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就用雙爐頭，就一定保證30分鐘內有飯食㗎啦。OK， 嗱咁啊，洗完菜我而家就唔使理佢咯喎，咁我俾個時間俾大家睇，我而家用咗26分啊。OK， 26分鐘啊，咁啊而家嘅時間係20:51分啊。咁其實今日嗰個環境咧就好適合乜嘢咧？好適合咧就係我呢個快速煮飯，因為點解遲咗煮飯啊嘛，個個都肚餓。嗱，而家蒸飯嗰度仲有4分鐘，即係話咧，我整完呢度之後咧，我總共咧就已經用咗30分鐘，淨係整啲嘢飯喎。咁所以咧，如果用到雙爐頭嘅話，就一定確保30分鐘有飯食啦，係咪啊 ？OK， 咁啊，我唔知道有冇人咁樣整一家人嘅飯啊？我好多種方法煮飯嘅，有電飯煲煮飯啦，有鐵鑊煮飯啦，有砂煲煮飯啦，仲有呢個蒸大鑊飯。OK， 嗱，咁我而家咧就熄一熄機先，咁啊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唔係想偷懶啊，係唔阻大家時間。我等陣間咧呢個熟咗叫鐘咧，我就再開翻機嚇。咁啊，大家睇到呢個 real time 嘅，咁啊冇得走雞，冇得即係冇得出蠱惑嘅，大家話係咪 ？OK，咁啊等陣間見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呢個蒸飯咧放咗雞落去咧，就10分鐘響鐘咯喎。咁我咧就熄咗火先，跟然之後咧嗱，
就咁擺佢埋一二邊，做乜嘢咧？焗佢，由得佢炒完菜先至開，即係先至開蓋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要出動第二隻鑊嘅時候啦。咁做乜嘢咧？就係呢個係炒菜啊！好嗱，咁我又第二樣嘢啦嚇，咁而家煲水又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又唔想吹水啦，費事嘥大家時間啦，俾人投訴啊！咁所以咧，我又熄機先，等陣間咧嗰個個水滾咧，我再開機啊！咁其實炒菜咧就好快嘅啫。好啦，嗱，大家咁咧就水就滾啦，啊，準備大滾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調味啦。點解啊？因為可以令到啲菜即係青綠一啲嘅。嗱，大家再睇下個 real time 啊。OK， 37分，哇死咯，40幾分先做完啊！冇計啦，鬼叫我一開始做錯嘢咩？好啦，嗱，咁啊，大家都記得我灼菜係點啊？鹽糖味各一啦。點解啊？因為可以保持青綠啦，同埋咧就可以係。呢個係令到佢咧更加青綠啦 ，OK。咁所以咧雞粉係唔慳得嘅，莫放味精反而唔得喎，放雞粉我要，因為雞粉有酵素，天然大酵素啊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油啊，咁啊而家開始大滾咯喎，跟住然之後我放菜落去，嗱，咁咧記住啊，嗱咁呢煲飯咧我繼續冚曬個蓋，由得佢焗。焗到最後，我炒完個菜為止，咁咧就一定係熟到透嘅。嗱，咁咧大家要記住，我再複習啦。咁我之前咧，大家都見到我炒呢個係清炒菜丸咧，就非常之翠綠啦。咁嗱，記住啊，唔好等佢大滾啊！一轉色轉曬色咧，就即刻好撈起啦。OK，咁咧就可以咧炒出嚟咧，就可以係又脆又嫩嘅。咁如果大家咧想食腍啲嘅，咪嗱，而家咧就已經轉曬色噶啦。理論上咧，我就可以係即係同佢咧就即刻拎起噶啦，就唔使諗嘅。因為點解咧？加埋等陣間炒咧，嗰啲菜咧就剛剛好全熟嘅，放心啊！咁之前有個觀眾啊，嗱，咁我而家熄咗火先啦，跟住然之後拎起佢啦。咁咧之前有個觀眾就話好憎咧喺出邊食嘅炒菜心，因為咧嗰啲菜心咧就好熟，腍到咧離曬譜，唔好食，所以咧就覺得咧我用呢個飛水嘅炒法係唔啱嘅，但係其實就唔係嗰回事啊！嗱，好啦，嗱，我俾大家睇下，其實而家呢個菜心咧已經去到8-9成熟噶啦。嗱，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嗰個菜？我特登俾個菜頭俾大家睇下，佢剩翻中間嗰一小部分嘅白色點嘅啫，等陣一炒咧，佢就會全熟噶啦。OK。開翻個火先，唔好意思啊。咁我盡量咧就用歪鏡啦，咁等大家睇到我所有嘅手勢啊。嗱，我先頭係咪即刻攞水沖鑊啊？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嗰啲水咧，我先頭咁樣吹一吹咧，其實係低過100度嘅，咁所以咧我倒咗水之後，我再攞清水沖咧，就唔會傷到隻易潔鑊嘅。大家要記住，易潔鑊基本嘅保養常識就係唔好係俾佢咧喺高溫嘅情況之下係去淋冷水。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好快啊，唔使2-3個月你就要換鑊噶啦。嗰啲塗層就會撲起，跟然之後當然佢會甩啦，甩嘅時候你有冇食落肚就唔知啦。大家話係咪先？記住啊！咁嗱，而家咧我就燒緊鑊。嗱，呢一個咧我就要解開大家嘅即係不解之謎啊！即係成日話喂，你易潔鑊咧炒唔出呢個鑊氣 ，no， 最多咧風味爭少少，但係有冇鑊氣咧？有嘅。其實所謂嘅鑊氣咧，就係你高溫之下產生嘅梅納反應嚟嘅。OK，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繼續燒啦。嗱，燒到佢咧，咁好多人就話啦，喂，你易潔鑊咧唔應該燒嘅。咁我有個朋友就好好笑，因為佢跟住我學炒餸啊嘛。
跟住然之後佢一開火燒鑊咧，燒嗰隻二叫鑊，哇！即刻佢老婆啊，佢阿媽即刻衝入廚房，喂，你做乜嘢啊？做乜嘢啊？啊，你唔好燒鑊喎，等緊啊整污糟個廚房喎，賣樓啊唔值錢喎，跟住然之後又話你燒壞隻鑊喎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啊，其實咧做人有好多種方法嘅，但係 propose 咧目的就只有一個，最緊要係好味，係咪？好啦，嗱，而家我一路同大家講嘅時候，大家可以睇翻個時間碼，睇下我燒鑊燒咗幾耐。好啦，嗱，而家有煙咯喎，有煙係判斷嘅咩啊？佢有150度以上啊！咁150度以上咧就唔會乜嘢咧？唔會係整壞你嗰隻易潔鑊嘅 ，OK？ 嗱，跟然之後啷勻啲油啦，跟然之後再等佢出煙啦，稍等一陣，再燒多佢10秒8秒啊好啦，嗱呢個時候我又嚟咯喎，落菜咯喎，哇睇唔睇到啊？邊個話易潔鑊唔可以炒到有鑊氣啊？我照樣玩火。嗱，稍為炒幾炒，唔好炒得太耐啊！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我哋就開始落呢個調味啦。鹽糖味呢度1斤到啦，咁啊大概放呢個2/3匙啦。因為先頭我已經調咗味，同埋咧我 cut 咗嗰啲咳頭咳尾啊 ，OK， 佢會輕咗嘅。跟住糖啦，糖一樣嘅比例啦 ，OK。跟住然之後少少，哇！我而家好香嘅鑊氣味啦已經。我同大家講，我用呢個易潔鑊炒啦。同餐廳係一模一樣咁好鑊氣嘅，大家睇下幾好煙係嘛？你想佢冇鑊氣都難啦。好啦，炒完搞掂，食碗麵，熄火。好嗱，而家咧我開始咧就做呢個總結咯喎，同埋咧上菜咯喎。咁而家用咗嘅時間幾時咧？43分鐘咁咧，撈雞嗰度稍為用耐咗少少時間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係中間我一開始嘅時候，其實我做錯咗個步驟啦，咁所以咧就超過咗30分鐘啊！但係其實如果大家咧用雙爐頭嘅話咧，就一定係30分鐘之內做好晒嘅。咁啊，大家睇下我菜係咪幾青綠啊？呢個就係清炒菜丸，咁就完成啦。咁如果大家唔食菜或者想即係快啲手嘅話咧，其實可以雞咧入邊加金針雲耳啊，嗰啲都屬於係即係都係屬於係蔬菜嚟嘅。咁咧就可以咧咁啊倒埋落去，嗰隻鑊頂住啊！所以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嗰隻易潔鑊咧就唔好俾佢掂水啊！等佢自己自然降溫之後，我哋先至洗。咁咧就呢隻易潔鑊咧就會係即係有一個好好嘅保養噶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呢嘢雞飯都得咯喎。等等下，哇，好香啊！好香嘅雞酒味。最適合女人嗰個時候用噶啦，知道係咩時候啦？好，咁呢隻鑊我稍微擺翻佢先啦，唔好擺到周圍都係嘢。跟住然之後咧，呢隻雞飯咧滲啲葱花上面。食嘅時候咧，唔使加味噶啦，唔使加豉油噶啦。咁啊，如果大家嫌唔夠鹹咧，就加少少豉油啦，或者係甜豉油啦。OK。但係一般嚟講咧，我呢個蒸雞咧係好夠味嘅。咁大家見到我先頭都幾大手大腳落蠔油同埋落生抽噶啦。OK。好啦，嗱，咁完啦。30分鐘嘅挑戰，今日又失敗。但係失敗咧係因為我程序上嘅錯誤咁同埋我嗰個即係撈雞個過程，其實咧，如果我減少啲時間就得，但係我又唔甘心，我想佢好味啲啊嘛。OK， 好啦，嗱，咁我俾個 close shot 俾大家睇下，即係咁樣個效果得唔得啊？有酒樓風味嘅
清炒菜遠，有非常之惹味好餸飯嘅薑葱蒸雞，應該係話薑葱雞蒸飯啊。咁嗱，我俾即係我想照啦，等間影相都照算啦嚇。我又驚住抄壞咗嚇嗱，咁啊俾大家睇少少嗰個飯個效果啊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俾大家睇下個 close up 嗱，咁嗰啲飯就係咁嘅，跟住然之後嗱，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係咪一粒粒飯㗎？係咪啊？剛剛好，所以點解我先頭話咧，就係俾80水。但係好多人咧就冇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咧嗰啲米咧，其實咧係會你洗米咧，佢係唔夠乾水嘅。咁所以咧，嗱呢雞睇啲顏色都知道係一定熟啦，焗咗咁耐係咪？咁咧好多人咧就唔為意。咁唔為意嘅情況之下咧，結果咧就係好多時候咧蒸飯蒸爛飯啦。好似煲仔飯咁，又蒸爛飯，即係煲爛飯啦，冇飯焦啦。OK，咁所以咧嗱，我哋咧落米水嘅時候要注意喎，係落0.8水好咯喎，頂晒籠落0.9水好咯喎。因為點解我哋啱啱洗完米咧，嗰啲水未擎乾嘅，佢裡面有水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嗰啲雞汁都係有水嘅，記住啊。咁所以點解我先頭撈雞冇加過水，就係咁解。平時我叫大家加水噶嘛，係咪啊？今一次我唔加水啦，因為咧佢嗰啲水咧，係會導致到爛飯嘅。嗱，呢個咧就係焗飯，即係蒸飯，同埋咧係煮煲仔飯嘅靈魂嚟嘅。咁而家又未到煲仔飯啦，咁所以遲啲先再介紹煲仔飯啦，好嗎？嗱，咁啊希望大家就即係能夠喜歡我今日嘅推介啦大家睇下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就嗱冇咩特別嘅啫。咁咧今日咧，其實我最主要咧就係示範一次咧，就係再示範一次咧，就係嗰個喺我哋做嘢嘅時候，大家見到嘅我呢個30分鐘即係挑戰裏邊咧，其實我所有嘅嘢都係交叉重疊咁去做嘅，見縫插針，做完一樣，佢擺低咗啦，佢蒸緊煮緊嘅時候，我就做第二樣嘢，係咪啊？譬如話我先蒸咗飯、洗咗米、蒸咗飯，但係先頭咧，因為我做咗嗰個程序係點啊？第一時間要開火煮水先啦，係咪啊？嗰個都係需要時間噶嘛。咁我呢度咧就爭咗3分鐘到啦，就用花多咗3分鐘到啦。跟住然之後我撈雞嗰度咧，我又用多咗時間啦。其實咧大家可以減少啲時間嘅。OK，咁啊如果我喺切雞斬雞嗰度咧，我可以快手少少咧，其實嗰度都可以慳翻2-3分鐘時間嘅。跟住然之後嗰個各樣。咁咧就即係炒菜嗰度就冇乜問題啦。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都係手腳慢喎，冇辦法達到呢個標準喎，咁我點樣可以縮短時間啊？用雙爐頭咯，雙爐頭就一定得啦。雙爐頭3個餸都做到出嚟嘅。OK， 得唔得？嗱咁啊，再俾大家睇下。我講咗咁耐，咁今日咧就超時咗接近係10分鐘，超時係超過10分鐘嘅。咁我都解釋咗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就算 even 係你用單鑊咧，都可以係用呢個係35分鐘之內就做好呢2個咁美味、咁惹味嘅餸啦。OK， 得唔得啊？咁啊，尤其是係呢個炒菜，大家唔好睇咁簡單啦。大家睇到我先頭用易潔鑊一樣係起火嘅。點解我要整到佢起火啊？因為佢溫度足夠啊嘛。溫度足夠咧，其實先就可以保證有鑊氣嘅來源。無論你用咩鑊。咁當然鐵鑊，因為佢滲咗啲鐵粉咧，佢啲鐵味出嚟咧，有另一種風味啦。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易潔鑊都可以炒到餐廳一模一樣嘅味道。嗱，而家我攞嚿菜，係咪爽啊？大家聽唔聽到我啲聲啊？食落去有鑊氣嘅，但係咧佢風味不足嘅。點解會風味？即係有鑊氣就得㗎啦。咁但係風味不足咧？點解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唔係用鐵鑊，但係我唔係用鐵鑊唔代表佢唔好食，一樣咁好食。OK， 得唔得？咁啊嗱，我唔吹水咁多啦，都係搞到成50分鐘啦嚇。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嚇。拜拜，我去食飯啦。